藥物係把雙刃劍，適當使用可以延續生命，胡亂咁使用會造成身心嘅傷害，嚴重嘅甚至會死亡。過量服藥又稱濫藥，而青年濫藥喺香港係一個較嚴峻嘅問題。點解會咁嘅呢？係政府監管不力，定係家長嘅疏忽照顧呢？喂，君阿嫲，其實你知唔知濫藥係咩嚟㗎？濫藥係咪即係指吸毒啊？其實濫藥唔單止係吸毒咁簡單，而係非治療用途情況之下胡亂服藥藥物呢，都叫做濫藥。哦，原來係咁。咁你又知唔知濫藥原因係咩啊？現今嘅青少年大多數都係出於好奇心同埋朋友去唆擺佢而去胡亂服藥藥物嘅。其實唔單止咁簡單嘅，仲有好多青少年為咗逃避現時嘅生活壓力啦，或者困難啦，而去選擇去濫藥嚟逃避呢個問題嘅。原來咁。政府有唔少關於禁毒嘅政策，例如強制驗毒等等。不過呢啲嘅政策始終都會有漏洞。Love Ideas Hong Kong 集思公益計劃其中一個項目毒與性，正正就可以幫助政府填補咗其中一個漏洞。佢哋嘅項目就係為高危嘅吸毒青少年提供一站式嘅戒毒服務同埋講座。講咗咁耐啦，不如我哋聽下兩位持份者嘅意見啦。我覺得咧，即係香港咧青少年而家濫藥嘅原因咧，主要都係有3個地方啦。咁第一個咧就係佢哋嘅家庭啦。咁啊家庭方面咧，可能屋企人咧陪佢哋嘅時間唔夠，咁啊變咗咧就唔可以喺佢哋咧稍為即係有機會去濫藥嘅情況惡化嘅情況之下咧，作出一啲適當嘅指引或者指導。第二咧就主要係朋友啦，即係話朋輩嘅影響係好大嘅。咁啊通常我哋都見到好多青少年如果濫藥嘅話咧，可能佢身邊咧都有一班濫藥嘅朋友，大家咧就即係可能係一啲價值觀嘅互相渲染啦，令到佢哋覺得濫藥係一件好小嘅事，影響性都唔大。咁呢個都係比較大嘅危機，喺青少年成長嘅時候咧，大家都知道朋輩嘅影響係好重要嘅。咁第三咧，我覺得係傳媒嘅渲染啦，因為其實好多你發覺好多明星啊咁等等嗰啲咧，佢都會係捲入一啲濫藥啊或者同毒品有關嘅案件，咁可能會令到啲青少年咧有個錯覺，就覺得連明星都吸毒喎，咁呢件事好似幾型喎，幾好喎，咁所以咧就會令到佢哋咧都慢慢步向濫藥嘅一個即係咁嘅情況啦。咁如果睇翻，如果俾我自己覺得香港咧青少年濫藥咧，其實係都幾嚴重嘅。如果你問我，因為咧，我覺得可能係好多調查啦，都發覺而家青少年濫藥係越嚟越多啦。咁啊，以前咧都爆過一啲係去北上去一啲即係娛樂場所裏邊濫藥啦。咁甚至乎我哋係最擔心係有一啲咧係根本上係我哋嘅調查裏邊揾唔到。咁我哋香港亦都冇一啲政策咧係針對啲濫藥嘅，譬如我哋之前推行過話嘗試係強制驗毒啊，或者自行驗毒啊咁等等啦。咁但係可惜個成效咧又好似唔係好大，而政策嘅持續性咧亦都唔係好高。咁所以咧我都覺得咧香港呢個青少年濫藥嘅問題咧係好值得大家關注嘅。吸毒咧，我諗主要幾個原因啦，就係家長咧好忙啦工作，咁其實又陪伴唔到嘅青少年朋友啦，即係對佢哋嘅關心啦、愛咧係唔係好夠嘅。咁家長可能即係就盡量喺物質啊、金錢去滿足佢哋嘅，咁但係其實可能同佢哋傾偈啊、一齊即係開心啊，一同嘅時間咧少咗，咁所以佢多時間咁出咗去啦，或者又識唔同嘅朋友玩啲生命刺激嘅，咁就咁樣就接觸到毒品，所以吸多咗咯。咁我自己會覺得作為家長就即係其實好簡單咯。時間表嗰方面撥個時間，每一日同青少年朋友自己嘅仔女咧，即係傾下偈啊嚇。咁另外我而家發現咧，而家其實即係青少年吸毒咧個問題其實係年青化咗嘅。第二咧就係更加難去揾到出嚟，因為以前可能啲社工啊會喺街嗰度啊。即係揾到啊！咁但係而家咧啲青少年朋友咧好多咧喺屋企裏邊吸毒嘅幾班朋友，咁所以更加難揾咯。咁所以就更加嗰個宣傳禁毒嗰樣嘢更加重要嘅嚇。